買翡翠還咗價，係咪就一定要買？如果唔買點樣辦？今日咧我就喺自己檔口同大家解答呢個好多粉絲都問過嘅問題。某個角度確實係一個行規，但係唔係霸王條款？回答呢個問題之前咧，我就同大家解釋下呢個行規係點樣形成嘅。第一點就係因為翡翠咧，佢係屬於文玩珠寶類，冇一個標準嘅定價，佢唔似好似黃金啊銀呢啲，佢係有國際嘅標準。佢更講究嘅係信用嘅原因係因為佢更需要一啲懂嘅人、專業嘅人去睇到價錢。所以喺呢行信用比錢有時候仲重要。作為行家，你既然睇準咗呢個貨，你心目中有價錢，你還咗啦，就證明你係睇到呢個價嘅。更多時候，我哋作為做石頭、做批發嘅，你一旦睇到呢個價出咗價，就覺得佢值呢個錢，就會去比價，就會去買。呢個就係行家之間嘅一個信任。作為行家，你俾咗價，你又去買。咁樣你喺行業之間就會失去咗信用。第二點亦都係針對我哋行家嘅，從原料到毛坯到成品，佢都有一定嘅不確定性。呢個更重要考驗你睇石頭睇毛坯嘅眼光。好多時候我哋賣翡翠，更重要嘅係專業嘅眼光。我哋作為行家，自己亦都係一個不斷學習同埋不斷提升眼力嘅一個過程，都係有輸有贏。呢個比較唔係話執漏，更重要嘅係你嘅眼光。第三點咧，都係一個最根本嘅問題，防止同行去打探你嘅底價。因為好多時你打探咗底價唔買，咁下一個可能會出得更低嘅價錢，呢個咧就會擾亂佢嘅。因為翡翠唔係標品，佢每一個嘅成本價格都會有啲唔一樣。為咗保護同行所有人嘅利益，所以價格咧一旦達成，你就唔可以反悔啦。作為普通嘅客戶喺前錢睇嚟咧，你係可以大膽咁去還價嘅。你還價，商家應承咗，你仲係可以去思考。如果佢唔俾你思考，用呢種方法去鎖住你，你大可以咧用消費者熱線啊或者消費者權益去維護你自己合法嘅權利。但係注意唔好惡意就得，呢個淨係針對我哋行內人嘅行規。對於消費者，你一定要貨比三家，你一定係要了解到價格，先去仔細考慮呢一件啱你嘅，先係最好嘅。你大膽可以去問價，大膽可以去考慮。仲係嗰句，多睇少買，啱自己嘅先係最好嘅。關注前錢，請翡翠唔踩坑。